大家好啊 ！Hello everyone, I am Milton， 我叫 Milton 哥哥 ，and today we'll be learning how to read the alphabet。我哋今日咧會學識讀英文字母啦。我相信大家都喺學校學過點樣唱佢哋嘅 ABC 啦。I trust that you've all learned your ABCs at school。但係咧，我哋今日咧除咗講我哋嘅 ABC 之外咧，仲要學識 ABCDEFG 會發啲咩音。So today, in addition to learning our ABCs, we'll be learning how to pronounce our ABCs, to learn what sounds are associated with these letters. So, without further ado, let us begin. 我哋就開始啦。我哋第一個字母係 A， 可唔可以同我一齊讀啊 ？A 發咩音啊？係啊，同我一齊講。你咧會喺邊度見到呢個音咧？就係類似，就係喺蘋果啦 ，Apple。Can you say it with me? Apple. Apple. A for apple. Apple. 你讀嘅時候咧，記得張開隻口啊！我哋第二隻字母就係 B 啦 ，B， 可唔可以同我讀 B 嘅音啊 ？B。有一個咧係 B 字頭嘅英文字咧，就係 B， 蜜蜂。Can you say it with me? B。B。你讀嘅時候咧，記得將隻口閂埋，跟住咧用一口氣咁樣出嚟，噴出嚟。B。好啦，讀得好好聽啊！我哋第三隻字母就係 C 啦。C 咧就好特別嘅 ，C 有好多種音。咁我哋咧就一個一個開始讀啦。有啲時候 C 係會有 K 音嘅，可唔可以同我一齊讀 K？ 好似 K 嗰個啊 ，K。Cat 就係貓喵喵。K 或者咧，亦都可以係 cross， 即使你可能喺學校聽過嘅十字架 cross。你亦都見到咧，圖中呢度咧有隻鱷魚啊！呢個咧嘅英文就係 crocodile， 同我一齊讀啊 ！crocodile。除咗 K 嘅音之外咧 ，C 咧亦都可以發 S 音啦。可唔可以同我一齊讀啊？記得你讀嘅時候咧，要閂埋嘅牙齒，跟住咧咁樣擺條脷喺個牙齒後邊，將個音發出嚟。記得係擺喺牙齒嘅後邊啊！咁我哋咧就一齊讀有 S 音嘅詞語啦，例如咧 city 城市啊，即係我哋而家住緊呢度係 city。你有冇塊面啊？你有面嘅話咧，你就有一個 face。你見唔見到呢度有嘅 C 音啊？有嘅 C 字啊？但係咧，佢唔係發 K， 唔係 fake， 係 face。
你咧喺童話故事成日都聽到個王字咧，英文就叫 prince。跟住咧，人哋話你好友善嘅話咧，就會話你好 nice。Say it with me， nice。我哋下一隻字母咧就係 D， 即係爹哋嗰個 D。可唔可以同我讀 D？D 發個音咧係 d， 同我一齊讀啊 d。我哋試下讀啲 D 字頭嘅字啊 ，dad， dad， 即是爹哋嘅意思啦。咁所以咧，你想話我愛我爸爸，你可以話 I love my dad。Can you say it with me? Dad。我哋第二幅圖咧就係 dance， 即使跳舞。可唔可以同我一齊讀啊 ？dance， dance， dance。我哋第五隻字母咧係 E 發嘅音係 Can you say it with me? 有一個好出名 E 字頭嘅字咧，就係 egg， 即使雞蛋啦。你見唔見到好多雞蛋啊？同我一齊讀啊 egg。好啦，我哋咧第六隻英文字母咧就係 F， 可唔可以同我一齊讀啊 ？F 發嘅音咧係 F。你讀嘅時候咧，記得略閂埋你嘅唇頭，但係留少少位，跟住咧喺你牙齒中間咁樣發氣出嚟。有一個 F 字頭嘅英文字咧就係 fine， 係咪同我一齊讀啊 ？fine。你喺英文咧，人哋問你 How are you？ 問你點樣嘅時候咧，如果你冇事嘅話，就可以答 I'm fine, thank you。Fine。Can you say it with me? Fine。我哋咧第七隻英文字咧就係 G。G 跟 C 一樣，有好多唔同嘅音嘅。咁咧我就略介紹下啦。G 有兩個音嘅，第一個係 J， 第二個係 G。有一個 G 字頭嘅英文字係讀 J 咧，係 giant， 巨人啊！即係咧，你喺啲童話故事聽到咧，好大嘅人咧，就係叫 giant。可唔可以同我讀啊 ？giant。giant。有啲時候咧 ，G 係發 G 音嘅，即係類似 go 有好多嘅意思嘅。但係例如咧，你可能已經喺學校學過 I go to school by bus。Go 咧係呢個意思，就係 go to school 就係返學啦。你 go to 任何地方咧，就係出發去任何地方。可唔可以同我讀啊 ？go。但係有啲時候你見到嘅 G 你未必要發嘅，例如呢一隻字啦 ，sign， 即係呢啲排檔嘅嘢啦。
好啦，希望我而家唔會太 confusing 啦。我哋咧第8隻字母咧就係 H 發個音咧係呵，可唔可以同我讀啊？呵呵呵，即係好似你將一口氣咁樣咧，呵。有 H 字頭嘅字咧就有 high five， 可唔可以同我讀啊？High five， 好嘢！有啲時候咧，你見到 H 會跟其他啲字母擺埋一齊，亦都有特別嘅音嘅喎。C 同埋 H 擺埋一齊咧，就係 ch。例如呢度呢隻字叫 cheese， 即使我哋中文所謂嘅芝士啦，可唔可以同我一齊讀啊？Cheese。但係你唔使驚嘅，有啲時候你見到 H 喺度，你都唔使理，即係 ghost 就係鬼嘅意思啦。可唔可以同我一齊讀啊？Ghost。亦都有啲時候咧，CH 係發 k 音嘅，即係例如我哋中意講嘅 school 學校 school， 有啲時候你見到 GH 就唔使讀嘅，即係 through。好啦，我哋繼續先。我哋第7隻英文字母咧係 I 發嘅音係可唔可以同我一齊讀啊？有一個 I 字頭嘅英文字母就係 ink， 可唔可以同我讀啊？ink 即使係墨水嘅意思，即係咧你可能寫過毛筆字啦，你寫毛筆嘅時候要 ink 要墨水先可以寫到嘢出嚟㗎。哇！我哋第10隻英文字母咧就係 J 啦，J 咧就淨係讀 J 音嘅，而一個好出名 J 字頭嘅字咧就係 jump， 可唔可以同我讀啊？jump 嘅意思咧就係跳啦，可唔可以喺安全嘅環境下咧，你可唔可以試下跳啊？jump。我哋第11隻英文字母咧係 K， 可唔可以讀啊？K 咧好特別㗎，你有啲時候會講，有啲時候唔使講，但係你總之記得你見到 K 最好發埋個 K 音就可以㗎啦。例如呢度呢隻字叫 key， key， 同我一齊讀啊 key 嘅意思咧就係鎖匙啊。但係你見呢個咧冇 k 音㗎，係讀 knee， 即使你腳嘅呢一個部分啦，knee。我哋第12隻英文字母咧就係 L 讀啦，可唔可以讀啊？啦
有一隻 L 字頭嘅英文字咧，就係 lolly， 同我一齊讀啊 lolly，lolly， lolly 咧就係糖。你想食 lolly 嘅話咧，就會講 I want to eat lollies。lolly。你哋有冇聽過 Minecraft 啊？我相信一定聽過啦。唔理，總之 M 係讀可唔可以同我讀啊？M。你讀嘅時候咧，記得你嘅脷咧要合埋先讀得到個音㗎。好似含住啲嘢咁樣。有一個 M 字頭嘅字咧，我就講咗啦，係 Minecraft。可唔可以同我講啊？Minecraft。我哋第13隻英文字都好似啦 ，N。記得讀嘅時候咧，有少少鼻音嘅，即係你要諗住咧嘅聲音係從你嘅鼻而出嚟。N。有一隻 N 字頭嘅英文字咧，就係 No。我讀啊，No。記得啊，你咧覺得唔舒服嘅時候咧，你要同人哋咧同你講嘢啊、做嘢嘅時候，你覺得唔舒服嘅話咧，你要講No。N 咧亦都有好多個組合嘅，例如咧 N 同 G 擺埋一齊咧係讀我哋有，例如咧，我哋呢度有一隻字咧，係中間有一隻音嘅，可唔可以同我讀啊 ？Congrats。N 之後就係 O 啦 ，O 咧係英文嘅第咁快啦！第15隻英文字母啦，我哋已經過咗一半啦，加油啊 ！O 咧係讀可唔可以同我讀啊？有一隻 O 字頭嘅字咧係 Oreo。Oreo 咧就係呢啲餅乾啦，我相信你一定見過嘅。Oreo。我哋第16隻英文字母咧係 P 發嘅音咧係 P， 可唔可以同我讀啊 ？P， 好似 B 嗰個 B， 但係你讀嘅時候咧，你由將嘅氣更加咁樣噴出嚟，除咗好似 B 咁樣噴之外咧，仲要加多啲氣咁樣咧，就會讀到 P。可唔可以同我讀啊 ？P。有一隻有 P 嘅英文字咧，就係 Happy。你開心嘅時候會話 I am happy。同我讀啊 ，Happy。我哋第17隻字咧就係 Q 發嘅音咧係 Q， 好特別咧 Q。其實咧好少字係 Q 字頭嘅，
但係有一個好出名 Q 字頭嘅字咧，就係 Queen 女王。Queen 同我讀啊 Queen。我哋第18隻英文字咧係 R， 記得讀嘅時候捲住條脷咁讀啊 R。同我讀啊 有一隻 R 字頭嘅字咧係 Ray， 同我一齊讀啊 Ray， 記得捲住條脷啊 Ray。我哋啱啱提過點讀呢個字㗎啦。我哋第19隻英文字母咧係 S， 就係主要發 S 音嘅英文字啦。S， 同我讀啊，好似隻蛇咁樣讀。有一隻 S 字頭嘅英文字咧係 song， 就係唱歌嘅歌啦。你想話我唱一首歌嘅話咧，就係 I sing a song。同我讀啊 ，sing song。我哋咧第19隻英文字就係 T 係讀 T。我相信大家睇到呢度咧，可能覺得悶嘅，所以咧我做咗個少少嘅 tongue twister 去俾大家去玩下。嘗試同我讀啊 ！Tiny Tim Tinkerbell tongue 通聰 ，there is no meaning， 冇意思嘅。但係咧，你讀得快嘅話咧，你應該好快就識讀 t 呢個音啦。Tiny Tim Tinkerbell tongue 通聰 ，Tiny Tim Tinkerbell tongue 通聰。我哋 T 咧跟 我哋 T 咧跟 H 一齊讀嘅話咧，亦都有另一種音嘅。有啲時候 T 同 H 一齊讀嘅話咧，係讀 the， 亦都有時候讀 the。有啲似你想讀 S， 但係咧你條脷係好似捲咗入去咁樣讀嘅 the thinker， 可唔可以嘗試同我讀啊 ？The thinker。我哋已經到第21個咯喎！我哋第21個英文字母咧係 U 係讀啊，可唔可以同我讀啊？有一隻 U 字頭嘅英文字咧係 umbrella， 可唔可以同我讀啊 ？umbrella。U for umbrella。umbrella。我哋第22個英文字母咧係 V， 可唔可以同我讀 V 啊 ？V。V 發嘅音咧係 V， 即係我啱啱講嘅 V。你記得咧，你讀嘅時候要震住個喉嚨咁樣 V。有隻 V 字頭嘅英文字母咧係 Vision， 可唔可以同我一齊讀啊 ？Vision。
vision。我哋第23隻英文字母呢係 W 發嘅音呢係 W， 同我一齊讀啊 W。一個 W 字頭嘅字呢就係 wish， 可唔可以同我讀啊？wish 係願望啦。你有冇慶祝過生日啊？你慶祝生日嘅時候，有啲時候 you will make a wish， 你會有嘅願望嘅，你未試過都冇關係，你可以而家you can make a wish now， 你可以而家願望某件事嘅。Make a wish， 同我讀啊 ！Make a wish， 我哋尾3個啦，我哋第24隻英文字母係 X 發嘅音呢係 X， 即係好似你將 K 同埋 S 連埋一齊咁讀。同我讀啊！有一隻有 X 嘅字呢係 exit， 可唔可以同我讀啊 ？exit。我哋第25個英文字母呢，哇，差唔多完啦！恭喜大家，就係 Y 發嘅音呢係好似你想講一，但係呢你最尾嗰橛唔講同我一齊講啊有一隻 Y 字頭嘅英文字母呢，唔係，有一隻 Y 呢個英文字母開頭嘅字呢係 yes。你想表示你同意某件嘢啊，你中意人哋問你問題嘅時候，你想話你同意啊，你想話係啊，你都係講 yes。同我講啊 yes。講咗咁耐，我哋終於到最尾嘅英文字母啦 ，Z 係讀 Z， 同我一齊讀啊 Z。有一隻 Z 字頭嘅英文字呢，就係 zoo。同我讀啊 Z。Zoo 就係動物園啦，所以呢，你想見多啲動物嘅話呢，你可以同你屋企人話 I want to go to the zoo。同我讀啊 The zoo。跟住呢，我哋就講到呢度啦。我哋嘅 ABCDEFGHIJKLMNOPQRSTUVWXYZ 都全部講晒啦。希望大家睇完呢個 video 呢，就學識略讀呢啲英文字母，亦都學識佢哋每個字母喺英文入邊各種嘅作用啦。好啦，我而家都唔遲啦，要瞓覺啦，拜拜。